點解我次次剪片你都瞓成咁嘅咧？咁好啊，幫個女沖涼啊！又帶個女咯喎，乖乖，兩個小乖乖，最乖係你哋兩個小乖乖，哎呀！我媽開始同啲貓傾偈啦。阿 B 喎，你個仔咪似你啊，個女。點解你要咬住我隻手瞓着咧？我而家有少少痛，但係又好幸福，好複雜嘅感覺，即係唔俾我瞓覺啦。咁樣咬住咗我隻手啊！日日朝頭早咧，地氈咧全部都會亂晒。呢兩個人成日趁我瞓覺嗰陣係咁樣追嚟打交。出咗嚟，我衰妹頭先跑入去洗衣機，一攞件衫出嚟，攞一攞佢就即刻跑入去。Here's to the new opening act for the East. 是，通常是黑色是比較適合男生。邊度？又得意，知唔知啊？知道，唔知啊？哎呀，同邊度都好想買呢個係咪？係咪啊？梳住佢而家瘋狂愛上 PlayStation 嗰個環保袋。喂，梳住，入邊嗰嚿我玩，出面個袋你玩係咪啊？哇！邊度梳住？乖乖。唔中意瞓喺水機隔離，隨時可以飲水係嘛？喵喵喵喵條友啊，我換衫轉個頭翻嚟，佢瞓咗入去喎。係啊，話你啊！唉，好啦好啦，今日唔着呢條啦，你瞓啦瞓啦瞓啦。哦，咁啊俾我哋整咗個貓窩，一路都揾唔到梳住，原來喺塊鏡嘅後面。喂，你咁樣瞓會唔會好笑一少少咧？塞住，佢定住咗喎。係啊，佢係咁噶。晚安，緊皮皮，晚安啊！你起身，我再幫你抹眼仔啦。做咩發惡夢啊你？